即係因為我哋介紹詠春嘅時候咧，講詠春有3套拳。咁我見呢位朋友都係好多次咧，想提醒我哋詠春拳係有12套拳嘅喎。嗱，如果你淨係喺詠春拳嘅角度，3套拳，嗱我唔講木人樁啦，木人樁你都要用2字鉗羊馬㗎啦。係3套拳要用到2字鉗羊馬喎，尤其是正身嗰隻喎。係，尤其小念頭啦，由頭到尾一套拳打晒，係一個步型。阿師兄啊，今次我哋咧就不如講下詠春拳到底有幾多套拳好嘛？好啊，即係因為我哋介紹詠春嘅時候咧，講詠春有3套拳。咁跟住有啲朋友咧就係話俾我哋聽，就詠春拳其實有12套拳嘅。好多朋友咧就問佢啦，到底係邊12套啊？咁我哋不如今日咧就講下呢個問題。好啊，好嘛？其實講到詠春拳有幾多套拳咧？咁我自己睇翻一啲資料啦。咁啊喺之前咧，我是山人咧，其實佢都講過呢個問題嘅。佢話詠春拳咧只有3法，都係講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。咁後來咧，亦都睇到一篇葉問師嘅訪問啦。其實佢自己都講啦，詠春拳咧只有3法，咁啊佢用3段啦，佢用3段，都係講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。咁就冇聽過有12套拳呢樣嘢喎。嗱，佢嘅筆名我是山人啦，都寫咗好多武俠小説。上一輩好多朋友都睇過嘅。其實就算我呢一輩咧，即係中意睇電影嗰啲啊，都會睇過佢改編嘅一啲武俠電影啦。係啊，或者係電視劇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佛山贊先生啦，你係咪敗家仔啊咁嗰啲？冇錯啦，陸亞彩啊嗰啲啊，三德和尚啊，以前邵氏咧就拍好多呢方面嘅電影啦。佢咁亦都係一個當年咧就係武林界一個記者嚟嘅。咁啊，早喺即係50年代咧。咁啊！之前佢已經咧就係同佢向吳仲素請教咯。吳仲素係邊位咧？頭先講過葉問嘅大師兄嚟嘅，咁亦都係陳華順嘅入室弟子。因為當年咧就係亦都有呢個問題啦。因為係啊，佢裏邊都講到啊，其實喺嗰陣時已經有人即係搞唔清楚詠春拳究竟係邊個創啦。咁同埋咧，究竟有幾多套拳？因為用詠春呢個名咧，有好多種功夫，原來都叫詠春嘅喎。係啊，睇嘅時候都好得意哦，帶出咗幾個名啊，都有啲人會撈亂或者叫做混淆。例如有嚴詠春，有方詠春，咁啊方詠春叫方三娘啦。咁啊有啲詠春，話好多唔同嘅名咧就撈埋一齊，搞到大家都好混淆。嗱，因為當年咧就好似大家所講啦，大家都口耳相傳嘅啫。呢啲又叫詠春拳啊？咦，我啲有詠春拳喎咁樣。咁到底有幾多種詠春拳咧？詠春啦，即係我哋祖師爺葉問傳落嚟嘅詠春啦嚇。咁亦都有福建詠春白河，佢喺嗰個地方叫做福建詠春嘅地方嘅可拳，咁所以又叫做福建嘅可拳。好啦，咁另外仲有啲咩詠春咧？咁啊，仲有詠春殿。至善禪師傳落嚟嘅功夫啦，就話喺南少林詠春殿所傳嘅功夫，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將呢啲咧就混淆咗啦。所以咧其實我哋講嘅詠春拳咧，其實就係嚴詠春所創嗰3套，咁啊就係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。不如師傅講一講我哋祖師爺嚴詠春佢點樣創呢個詠春拳嘅？咁好多人都知㗎喎。呢樣嘢就不過咧咁好可能有啲朋友未必知嘅。咁我哋都順帶一提啦。好啊。咁其實嚴詠春咧咁相傳啦，亦都係根據翻呢一啲歷史嘅史料啦、文獻啦，就譬如我是山人啦。咁啊，仲有葉問宗師所講啦。嗱，首先咧，嚴詠春嘅師傅係邊位咧？嚴詠春嘅師傅咧就係五梅師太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陣時你會睇一啲武俠小説啊，咁萬年青啊嗰啲咧，咁啊，我哋有少林五老喎。咁啊，五梅師太咧就五老之一啦。咁啊，跟住就至善啦、馮道德啦、白眉啦，同埋苗顯啦。而佢爸爸咧就係佢第一個師傅啦。咁佢爸爸咧人稱嚴老四，嚴老四咧就係打少林拳嘅。咁嚴老四咧亦都係同五梅師太同門喎。咁理論上阿嚴詠春學嘅應該係少林拳喎，師傅。咁點解會變咗詠春拳嘅？其實五梅師太所打嘅都係少林拳嚟嘅。嗱，少林拳咧真係多如天上繁星。即係好多功夫，正所謂天下武功出少林啊。咁啊，少林有南方啦，有北方啦。到底我哋點樣去分辨少林拳咧？
咁呢度我哋之後講講。好啦，咁啊嚴詠春就隨佢父親，咁啊學到10幾歲咯喎。係。咁佢父親咧就好想去跟五梅師太學功夫啦。咁五梅師太頭先都講過啦，咁係佢父親嘅同門。好啦，咁後來咧五梅師太咧亦都好喜歡佢喎。咁所以就收佢為徒啦。到佢修練到曹魏以心嘅時候，就連同又係少林嘅同門啦。頭先提到嘅少林五老之一位俗家嘅弟子苗顯，就互相傳授功夫俾佢。就將一啲咩功夫傳俾佢咧？就係針對性以柔勝剛、以陰制陽嘅功夫啦。咁至於個蛇學二世咧，即係我哋話詠春有蛇學兩世噶嘛，成日都話啊，我哋祖師爺嚴詠春見到蛇學相鬥嘅時候領悟到嘅喎。係。咁喺少林武學裏邊咧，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有10形，係龍蛇虎豹鶴、獅象馬猴彪啊。即係我哋可以10形都學晒，係。不過每個人都可以針對翻佢自己本身專長，適合佢嘅體格、性格，佢運用嘅形態咧，就每個都唔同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咧針對性係專注係練習一啲對我哋自己有利嘅功夫。咁而相傳啦，咁嚴詠春咧就係因為蛇學相鬥，佢觀察到蛇學相鬥而啟發到佢咧。去創詠春拳嘅。咁啊，如果照住呢個故事再落去，咁我哋都知道其實，阿嚴詠春就創咗詠春拳呢3法咯喎。係，冇錯啦。咁所以有啲朋友咧，佢哋會提及到啦，就係好似嗰位朋友講到啦。咁五梅拳一路、五梅拳二路啦，五梅拳係有嘅。係。嚇，五梅嘅花拳啦，有5形嘅花拳啦。咁而我哋講嘅詠春拳啊，頭先你所講啦，都係講翻一樣嘢啫。經過嚴詠春佢嘅編排，去創立嘅一種打法。係，即係我可以咁講啦。其實咧，祖師爺嚴詠春咧唔只識3套拳嘅，其實佢識好多套拳嘅。冇錯。不過佢自己創就係創咗3套，佢覺得呢3法咧最重要就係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。係冇錯啦，即係每一樣嘢都有基礎嘅，喺個學習嘅過程裏邊，然後啟發咗佢，就創咗3套拳。係。但係有啲人又話咯喎，木人樁應該都算一套喎，咁應該係4套先啱㗎。嗱，徒手拳術就係我哋講3個階段。係咁講啦，如果根據翻祖師爺，詠春有3法，係僅得3法，就即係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啦。係咁即係話你學咗呢3法之後，然後再提升個技術咧，就喺個樁法裏邊咧，佢係補翻呢3套拳未有提及到嘅技法。係。即係要再鑽研再深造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冇錯。咁如果我哋講詠春嘅，我哋要知道詠春嘅8腳隱藏咗喺邊度啊？有啲身法步法啊，仲有啲咩打法啊喺裏邊啊？咁喺個樁法咧，有好明確嘅啟示嘅。正所謂當你無師無對手嘅時候咧，就技於樁中求啦。咁啊，今日都講得好清楚喎，師傅啊。咁啊，今日到此為止啦，唔該師傅。喺呢個詠春拳裏邊3個階段啊，佢嘅編排咧好有禪理嘅。咦，咁師傅咁至於尋橋咧，都幾難理解喎，個禪意喺邊咧？尋橋，所以標指啊擺喺最後啦。